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咗酒店食自助餐，見到官網有自助晚餐優惠，有我至愛即開生蠔，凍海鮮有雪蟹腳、熟蝦同埋蜆，烤法式芝士同芝士車輪意粉由大廚現場烹調，亦有西班牙海鮮飯、火雞、蜜汁火腿同烤肉眼，仲有鹽焗大鱸魚同西班牙蒜片蝦，又有啱晒女士們嘅蠔皇炆花膠，紅酒任飲。烏粉皮雪糕任食。片尾再同大家分享優惠詳情同路線。好啊好啊，唔該。西班牙海鮮湯，青紅蘿蔔煲糖排，沙律區有各款唔同嘅沙律菜，有啲配菜、沙律醬。高級有各式嘅凍肉，燒雞羽衣甘藍石榴沙律，紅菜頭飛達芝士沙律，香橙回春沙律，麻辣黑木耳，煙臘烘蘋果沙律，大蝦鮮果沙律，八爪魚沙律，有煙三文魚多士，牛油果吞拿魚撻，無花果布里芝士，各款唔同嘅壽司、卷物、刺身區有鯛魚、甜蝦、馬刀貝、玉子、吞拿魚、三文魚。海鮮區有熟蝦、蜆、長腳蟹、香煎鵝肝拌多士，同埋烤豬仔骨和 BBQ 汁、蠔皇炆花膠、法式薯仔燴雞、辣酒煮花螺、芝士白汁龍脷柳、砵酒燴牛肉、牛肉千層麵、西班牙煨豬、碧綠炒蝦仁、白酒炒青口、糖醋雞翼、燒自家熟成鴨同埋德國豬手、鹽焗鱸魚現場，哇開條魚啊！真係鹽焗喎，大鱸魚。一般喺岩石裏邊嗰啲鱸魚，因為你釣到好難釣，佢縮咗入去，好正好鬼馬。炸魚薯條、西班牙蒜片蝦、西班牙海鮮飯、烤法式芝士、芝士車輪意粉、火雞胸、蜜汁火腿、燒肉眼、即開生蠔。飲品區有紅酒、汽水、果汁有橙汁梳打、凍檸檬茶、咖啡。即和咖啡、檸檬茶、檸檬水，甜品櫃有椰子凍奶、芒果布甸、白桃啫喱、雜果撻、特濃朱古力蛋糕、聖誕樹頭蛋糕、黑朱古力冧酒蛋糕、椰絲啫喱糖、英式餡餅、意大利芝士餅、蜜糖脆脆蛋糕、楊枝甘露、生果有哈密瓜、西瓜、菠蘿。有我最中意嘅烏粉皮雪糕，有瑞士朱古力味、雲呢拿、士多啤梨、椰子、特濃咖啡、香蕉、薄荷朱古力、熱情果芒果雪巴、核桃同埋青檸同埋雪米糍，仲有各款唔同嘅 toppings， 雪糕杯、雪糕筒任選，仲有一啲曲奇餅、薑餅、聖誕布丁，麵包布丁，全部都要啊！唔該。咁我要肥啲嘅三文魚咧。咁我攞華沙比先啦。師傅真係好人啊，兩個人俾多啲啊。大家任食噶嘛。好，哇，豐富，唔該晒，每個號，跟住沖洗乾淨，有洗㗎，大家放心。唔該晒。加呢啲。你要唔要呢啲辣椒仔啊，咁啊冇咁腥，檸好檬？食啲啊。加檸檬啦。咁可唔可以開多兩隻俾我？可以嘅。好，唔該晒。有其他人客開始入座。橙汁梳打。橙汁梳打。Cheers！我哋嘅轉盤今晚又出動啦，美國生蠔，每人兩隻。望落肥美，海鮮成盒。有蟹腳、熟蝦同埋蜆，嗰啲蝦望落都幾靚，大大隻。雜錦刺身任食，師傅好好人啊！佢知我哋兩個人食啊，俾咗好多我哋啊。有三文魚、吞拿魚、鯛魚、馬刀貝、甜蝦、玉子。我當然先試美國生蠔。呢個美國生蠔，佢個鹹味適中，唔會太鹹，而且有一種奶香味，有帶少少甜。呢個美國生蠔幾好食。咁緊要？嗯，真係幾好味喎呢個蠔，而且我呢隻仲有肚仔添啊，同埋爽口。連詩詩都話正，要食多半打。種海鮮一定係試熟蝦啦，熟蝦大隻，個樣都幾靚。蝦殼耳剝，熟蝦都甜，冇雪味，食得出新鮮，可以再攞。片
蜆大些少海水味。呢個都唔差喎，因為我以為蜆會冇咩味道，點不知佢都會有海水味，同埋都有少少鮮。係喎，嗰個味喎呢個蜆，冇錯，鹹鹹地，又唔會好鹹。呢個蜆有驚喜，雖然唔算大隻。雪蟹腳成條肉，頭先試咗少少，好鹹喎，充滿海水味。等我試下個蟹鉗先，係咪真係好鹹啊？真係好鹹喎！覺得真係鹹咗少少。哇，佢喺深海裏邊生活㗎，是三文魚。三文魚好靚啊！特別要求肥啲嘅三文魚腩，係腩位，所以特別肥美。我中意，好重嘅魚香味。吞拿魚都相當厚切，吞拿魚合格。最特別嘅地方係冇筋，厚切得嚟冇筋，好難得。佢係鯛魚啊，係鯛魚，同樣厚切。鯛魚味道偏淡，馬刀貝爽口，甜蝦都可以。整體上個刺身唔錯。係啊，西班牙海鮮飯，啲蝦都好大隻，有蜆，有青口。當然一定要試下個飯啦。呢個西班牙海鮮飯嗰個飯嘅質感係比較腍，但係佢啲飯粒又比較硬，好特別喎呢個口感，佢吸收咗海鮮嘅鮮味，而且炒得好惹味。隻蝦都好靚喎，個樣都。海鮮飯值得一試。呢個烤火啊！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多謝。多謝晒，慢慢食。好，唔該晒。幾靚？先啦，小姐。我哋一次過攞咗火雞肉、火腿同埋牛肉，先試下啲火雞肉。雖然火雞肉有少少鹹，但係配咗呢個火雞醬咧，又好食好多喎。佢帶咗啲甜味，佢係有一種果醬嘅味道，同火雞個味幾夾，唔錯喎。呢個係蜜汁火腿，呢個一般嘅火腿扒就唔係咁特別。哦，呢個牛肉好食喎，佢有好重嘅牛味，同埋有少少烤肉嘅味道，好味喎。添加咗生蠔，比頭先更加多啊！第二彎嘅生蠔，大家睇下，有大隻同細隻。我係拎到大隻㗎，我呢個幾細隻，有冇兔仔啊？有少少都唔差啊，好味。烤法式芝士，先呢個芝士咧要等佢溶咗先嘅，然後師傅就會整俾我哋。個碟裏面已經有咗嗰啲配料，跟住就係刮啲芝士落去。哇，啱你啊，輝輝！我最中意食芝士，呢個係淡好芝士醬。淡口芝士，啱我啊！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多謝，慢慢食。好，呢個係芝士車輪意粉喎。哦，呢個係鹹味啲嘅芝士，就會配落啲意粉嗰度。意粉就喺呢度。你要唔要試埋鹹味呢隻啊？好啊！我而家整少少油，煙肉。煙肉仔要整香佢先啦。跟住炒意粉。落少少芝士，或者出嚟，因為呢啲可能唔使咁多，佢鹹啊嘛。跟住倒啲意粉落去，跟住就撈埋啲鹹芝士一齊食。哇，聞到好香啊！色香味俱全。睇見都想食。唔該晒。好，唔該。多謝晒。烤法式芝士。好法蘭西喎！哇，咁大隻芝士啊，要勁啊！好脆喎！你嗰個法包夠脆。呢個芝士味比較淡，啱我，唔會太濃。哇，真係好脆喎！我聽到脆聲，好犀利啊！佢仲有連埋一個車厘茄同埋酸青瓜，以前有酸青瓜配芝士會點嘅？個味道唔錯喎，酸酸地又帶少少鹹。哇！呢個芝士都拉絲㗎，呢個大家嚟到可以一試，多重口感，
食到停唔到口添。最後一小撮嘅芝士配埋呢一個酸青瓜，清晒。滿足。芝士車輪意粉，出晒煙㗎。呢個芝士嗰個濃度濃過頭先嗰隻喎，呢個比較濃，但係又好味喎。而且咧，佢個意粉咧非常掛汁喎，非常好食喎，加埋煙肉鹹鹹地，哇！成個層次感都好豐富。但係呢個一定要趁熱食，趁熱食會好好食。第三彎嘅生蠔，我哋好乖，每次都係攞2隻，畢竟北角每人已經6隻啦。今次每一隻都好大隻，係喎，所以我都唔客氣。花膠、鵝肝多士西班牙蒜片蝦同埋豬手，花膠都 OK 厚身㗎，真係非常厚身，都好多㗎。頭先出去攞，佢有啲芡汁回咗咧，係有味道㗎，唔會係淡㗎咯。好飽啊！食花膠會好飽啊！花膠養眼，係啊，所以我專登攞咗幾件，試下呢個。豬手都好厚切，食豬手嘅時候，發覺嗰個花膠真係有黏順嘅喎，真係有膠汁嘅喎。有骨膠原，證明好嘢，豬手一般，又咬口。鵝肝多士，我覺得鵝肝多士咧用手食先開心㗎，睇脆唔脆先。聽到脆聲，係好多士好脆啊！同埋嗰個鵝肝配埋啲嗰啲醬啊，好食喎！呢個我覺得呢個可以啊，但係咧略嫌嗰個鵝肝細片咗少少，睇下我食晒啲鵝肝仲有咁大片多士喺度啊！咁要反映下啦。係啊，一係就切細件少少個多士，一係就切翻大件少少嗰個鵝肝。但係呢個真係好味。咁我中意大少少嘅鵝肝。呢個蒜片蝦我又覺得冇乜特別喎，佢冇乜味，同埋嗰啲蝦比較木，比較使費試下。呢個蝦有少少蒜味，但係唔會好多。但係本身蝦個味道我就覺得稍欠啲啲。佢淨係單純一個好輕微嘅蒜味。冇錯，唔通西班牙蒜蝦係咁樣嘅？第4彎嘅生蠔，海輝專屬，所以攞咗2隻，我夠啦。我至愛生蠔，好似越遲攞越大隻喎。幾時食都咁好食。都係嗰句，唔使心急，因為全晚都係任食。西班牙海鮮湯，因為試少少啊，所以不唔係太多。同樣有蝦有青口。哇！呢個西班牙海鮮湯好濃郁，好夠味，但有少少辣味，非常惹味啊！我比較喜歡中湯青紅蘿蔔冇豬骨，但係咧已經冇晒青紅蘿蔔咯，都甜喎呢個湯。甜品時間，先試下呢一個係聖誕樹頭，其實即是黑森林蛋糕，試下呢一個蜜糖脆脆，個面頭嗰啲做到好似嗰個蜂蜜嗰個巢咁樣。我聽到脆聲喎。有驚喜。呢個朱古力冇咁甜喎。同埋個脆脆就係落咗蜜糖、蜂蜜，所以就會比較甜。而佢中間有啲啫喱。呢個好食喎。嗱，呢個咁實嘅，硬身，真係好多朱古力喎應該。哇！呢個成嚿係朱古力嚟㗎，它不是蛋糕，是純正黑朱古力。中意食黑朱古力嘅朋友啊，真係要試下。呢個椰子奶凍好香椰子味喎，我覺得好食喎。佢個面頭咧有少少嘅椰蓉、椰絲，試下連埋嗰啲 cream 一齊食，好香。
軟滑。烏粉皮雪糕、我哋今次食雪糕筒，我呢個係椰子味，朱古力味。加咗少少 topping 喺上高。 Cheers！朱古力達人，烏粉皮都唔使多講啊，一定好味道。而且朱古力裏邊有朱古力粒，呢個摩粉皮嘅椰子味雪糕好味啊！佢裏邊仲有啲椰絲啊，好香嘅椰子味。我第一次食摩粉皮嘅椰子雪糕，好味道。果然係名牌。另外頭先鮑魚雪糕，順手攞咗2粒。呢個小米糍，仲有呢個雪糕筒都係脆嘅。整體上呢個摩粉皮嘅椰子味雪糕筒非常好味。小米糍有誠意，好香嘅芋頭味，起碼唔係原味。哇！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多謝。因為今個月咧係阿菲菲生日啦，提大家訂位嘅時候嚟呢度講一聲話生日，咁就會送半磅嘅生日蛋糕。咁如果想加埋個名，記得同佢講埋，咁就會加埋個名俾你啦。生日之星，唱歌。Happy birthday to me, Happy birthday to me, Happy birthday to 快快 Happy birthday to me。好完。好啦，好嘢！多謝咁多位，得我一個喺度嘅啫喎。多謝思思，好。耶！生日快樂！多謝，蛋糕軟熟，係喎，幾軟熟喎。而且忌廉都好滑。你係咪諗住食晒呢個蛋糕啊？生日食蛋糕當然要食晒，不要浪費。食埋生日蛋糕，圓滿結束我哋呢一餐豐富美味嘅自助餐。北角海逸酒店鹿兒咖啡廳網上訂購舌尖味遊西班牙自助晚餐，成人442個8。60歲或以上及5至11歲356個2，以包加一服務費。供應時間星期一至日晚上6時30分至10時，適用於1至12位訂座。12月24日至25日，成人532個8，60歲或以上及5至11歲382個8，以包括加一服務費。平安夜及聖誕當日，聖誕老人將現身餐廳與客人見面，並送上祝福，同時提供願望愛心樹，可以寫下願望及祝福字句，傳達心意。當月壽星獲贈半磅生日蛋糕1個，請至少用餐前3天預訂自助晚餐，同埋致電餐廳告知使用生日優惠。而上前 App 會員可享有積分優惠，但必須喺酒店網上商店預訂，同埋輸入易上前 App 之會員編號。詳情可以參考酒店網站資料，或者與酒店職員查詢。連結會放喺資訊欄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下。你覺得呢餐點啊？首先當然要多謝思思同埋酒店安排嘅蛋糕，又有我中意嘅即開生蠔，凍海鮮質素都唔錯，刺身種類都唔少，法式芝士同芝士車輪意粉好味道。熟食有花膠、鵝肝脆多士，又有燒肉眼同鹽焗鱸魚等等。烏粉皮雪糕有10款口味，全部任食，環境都唔錯，座位舒適，攞食物嘅地方都好闊落。今日係平日，嚟呢度嘅人都唔少，可能因為嚟呢度都好方便。搭地鐵鰂魚涌站 C 出口出嚟向前望，已經見到酒店名，向前行到街口紅綠燈位置，過馬路行入去就係北角海逸酒店，搭扶手電梯上2樓，左轉就係呢間鹿兒咖啡廳。我哋都會繼續分享不同自助餐，有興趣嘅朋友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部影片。最重要係分享我哋嘅影片，感謝支持。今次就分享到呢度先，拜拜。